啱啱諗住再拍我嘅 HiFi 房，而家用緊啲軟件去量度，就猛然發覺呢，原來我係未拍第3集嘅，即係我起呢個空間聽 HiFi 嘅第3集。其實好多朋友都知道啦，因為呢一間房起咗出嚟呢，係因為佢有好勁嘅主播，所以咧我最尾係放棄咗喺呢一度聽 HiFi，就將套 HiFi 搬翻去客廳嗰度聽。咁呢一度咧反而就變咗工作室啦，所以你見到我個台面啊，工作室都喺度。因為喺啱啱開始諗住喺呢一度聽 HiFi 嗰陣時咧，其實都做咗好多功夫，咁亦都拍晒片嘅。雖然最後嘅結果其實唔係太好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呢一個經驗，一個失敗嘅經驗啦，都係值得拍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攞嚟做一個參考借鏡咁樣，喺自己玩 HiFi 嗰陣時個房間嗰度點處理，咁我覺得都係一個有價值嘅地方嚟嘅。咁中意睇呢啲片嘅朋友或者中意睇音響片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哋啦。我嘅屋係好細嘅啫，花園又好細啦。根據法例咧，其實我起呢一個擴建嘅工程咧係有限制嘅，即係你唔可以起到老年咁大啊，起到間屋一個 double 咁大唔得嘅。而間屋呢一個闊度咧，亦都係有限制嘅，所以基本上長同闊咧係固定咗。咁但係如果唔好起咁闊嘅話咧，當然係變翻一個長方形啦，但係就係一個更加細嘅長方形咯。咁所以咧就老虎蟹都起到最大啦。起完之後咧，佢就係一個接近一個正方形，咁而呢一個正方形咧就會令到房間模式係好重複啊！咁咩叫做房間模式？咩叫 room mode 咧？就係當喇叭咧喺個房間裏面發出低頻嘅聲波，而呢個聲波咧就喺房間嘅兩塊平行牆壁嗰度來回反射啊！咁當然佢可以係天花同埋地板反射啦。如果牆壁之間嘅距離啱啱係某個聲音頻率嘅半波長嘅倍數咧，咁向前嘅聲波就會同反射嘅聲波完全完美咁樣疊加，咁呢個呢，就係駐波啦。呢個現象就會令到間房變成一個共振腔體，咁導致咧某啲特定頻率嘅能量喺呢個房間某啲位置被極度放大啊，咁聽起上嚟呢係轟轟聲。但喺某啲位置呢，呢一個頻率又會互相抵消，完全聽唔到聲嘅。咁呢種聲音能量分佈極度唔均勻嘅共振現象呢，就係房間模式啦。因為我呢一間房嘅低頻駐波呢，我就用一啲 test pattern 嘅碟嚟到去播，逐個頻段去播，我就發現個40 Hz 係中晒環同埋直嘅 axial mode， 即係一個駐波最常見嘅來回反射嘅嗰個模式撞到應一應。咁啊，除咗聽之外呢，仲可以計數印證下究竟係咪真係嘅。咁我呢間房呢，長度就係4.132米，計出嚟嘅房間模式41.7 Hz。咁闊度咧就係3.758米，咁計出嚟嘅房間模式就係45.9 Hz。而個屋頂咧係斜頂嚟嘅，高度咧就係由2.3去到3.2米不等啦。咁所以呢一個房間模式都有啲唔同嘅。呢個 room mode 咧係好難解決嘅，咁我當然都有嘗試解決啦。但係而家咧唔講呢樣嘢住，我哋講下房間殘響嘅問題先。其實你間房乜嘢都冇咧，佢都有好勁嘅回音。咁有好勁嘅回音咧，就係你嗰啲咩數碼處理啊、digital EQ 啊嗰啲嘢係解決唔到嘅，必須要喺房間裏面加啲吸音嘅嘢，令到佢嘅殘響嘅時間減少。不過好老實，呢一樣嘢咧就唔需要太過介懷嘅，因為當你個家居擺咗家私，有梳化、有台、有櫃、有燈，加咗呢啲嘢之後咧，其實真係唔係話間屋都有回音嘅，即係通常都係間屋先有回音嘅啫。咁但係因為我呢間房咧就諗住係專門去聽 HiFi 用嘅，所以咧其實我第一時間都係訂咗好多吸音嘅產品啦。咁再加上我本身個人咧就中意吸音吸多啲啦，所以咧就嗰陣時我都記得我訂咗1-2 set 嗰啲 GIK Acoustic 嗰啲套件，即係一 set 買。咁啊佢又有啲 bass trap 又有啲 panel。咁啊第一件事啊梗係將個 bass trap 擺喺個牆角啦。裝咗個掛鈎，然後就勾上去，然之後咧就喺正後方我又加咗啲吸音板啊啲咁另外咧仲有啲跟咗我好多年嘅 RPG QRD diffuser 啊呢啲嘢咧我又即係擺咗喺皇帝位嘅中間咁啊變咗咧喺中央結像嗰陣時咧佢個深度又會好少少。呢一度嘅屋頂咧其實係一個拱形屋頂，咁上面咧都係 V 嗡嗡嗰啲聲，咁所以咧上面我都要加啲 panel， 咁但係上面我就唔使加太厚啦。都係加啲比較薄少少嘅 panel， 上面加咗6塊呢啲薄身2尺乘4尺嘅 panel 之後咧，咁你喺呢度講嘢，你已經覺得係唔會有啲撞聲回音啊。咁啊好老實，每一間房即係呢個係物理嚟㗎，每一個房間都有房間模式，
每一個房間都有駐波噶啦，唔會有一間房係冇駐波嘅。冇駐波嗰間房叫做無殘響室。OK， 但係無殘響室咧就唔係人聽嘅，係用嚟測量用途嘅啫。咁唔多唔少點樣都有少少嘅。咁可能個駐波反應冇咁大，或者個長闊高啱啱好，佢唔會太重複嘅話，咁就唔係太影響到你聽嘢嘅。咁就唔會冇駐波，但係會冇咁嚴重。但係我呢個地方咧就好嚴重，因為咧牆同褲係撞埋一齊。咁但係呢件事咧對於我嚟講咧就唔係一個新鮮事嚟㗎啦，因為我係成世人玩 Hi-Fi 咧都係好唔好彩地係好多個聆聽環境，無論搬咩屋都好啦，個聆聽環境都係有駐波，係有嚴重嘅駐波，係有勁嘅駐波。基本上係得大家成日睇到，即係我喺香港嘅試音室係冇明顯嘅駐波嘅啫。咁但係嗰個係真係攞個黃金比例計出嚟，所以先至幸免於難。咁你稍為一放輕少少咧，我就冇咁嘅彩數，就係隨便揾一間屋嚟到聽 Hi-Fi 都有咁靚聲啦，唔得啦。但係當初咧都唔係咁快就諗住放棄，開頭係諗住點樣可以即係解決呢個問題咧。我當然知道唔可以解決晒啦，但係我都可以即係希望可以將嗰個問題個影響性降低。咁啊做咗幾樣嘢嘅。第一咧就係亦都係呢個係一個最有效嘅方法，就係改變你嗰個聆聽位啊。因為其實個駐波勁唔勁咧，其實就唔係真係最關你個喇叭擺喺你個房間邊度事嘅。因為你個喇叭擺喺房間邊度事而影響到個聲音嗰樣嘢咧，就叫做 SBIR。而即係房間個駐波影響到你咧，最大嘅影響就係你坐邊度。四面牆裏面咧有兩邊牆咧都係有門，咁又要對稱，所以咧基本上我都只係可以喺呢一個中間嘅位去到揀嘅啫。咁但係唔係講笑，係真係有影響嘅。嗰個40 Hz 嘅駐波咧，就由你坐到最貼後牆開始計。一路咁樣向前咧，你會發覺慢慢又會好啲。好奇怪嘅就係成個房間差唔多接近正中間後少少嘅位，發覺個低音真係冇咁嚴重喎。即係嗰間房間依然係有駐波，不過你嗰個位咧聽得唔係好明確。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我有一段時間係會將呢一個工作台咧擺咗喺度 Hi-Fi 前面嘅。咁睇落咧就好似一個錄音室咁樣啦，因為錄音室係通常個 console 台後面就係喇叭。但係其實我嗰陣時擺嗰個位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嗰個位嘅駐波係最唔影響到我嘅聽感嘅。咁但係因為你見到咧，我個台咧距離地下可能都72至75 cm 啦。咁你個喇叭就要再升高，因此咧我開頭買呢一對 ATC SCM110第一對腳架咧，其實個高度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就訂咗一對26寸高嘅腳架。因為嗰隻喇叭本身都好高噶嘛，所以咧佢擺喺一隻26寸高嘅腳架咧就係好高噶啦。你望落去個觀感都覺得好誇張，好似頭重腳輕咁，因為個腳架又比較幼。但係其實本身嗰隻腳咧好靚嘅，因為佢係原隻燒焊燒出嚟。我入邊再自己灌沙啦，灌咗沙都有啲重量嘅。咁當然喇叭都好重啦，100幾喎。咁一路咁樣用，其實都係 OK 嘅。即係總之你唔好撞40 Hz 嘅話咧，其實佢嘅聲好靚。係爽嘅，所以我都用咗差唔多有1年嘅時間。即係當然你一聽到佢嘅駐波一出嚟，你就會覺得好煩擾啦，好唔舒服啦。40 Hz 咧，坊間買到嘅嗰啲吸音板即係嗰啲棉啊，係完全幫唔到手嘅，因為40 Hz 個波長實在太大啦。你如果係用嗰啲叫做 porous absorber， 即係嗰啲普通嘅吸音棉咧，咁啊真係要好大碌好厚，佢先有機會對40 Hz 做到少少嘢。咁但係間房唔係好大啫嘛，呢間房。你要可能用3尺咁樣嘅厚度搞唔掂啦，令到間房太細啦，所以做唔到。尋求另外一種吸低音嘅物料啦，就係叫做 Passer Traps 咁 Passer Traps 咧，其實你望到咧，佢個樣都係方頭方腦一嚿嘢。前面係有塊好高密度嘅膠，嗰個膠嘅密度同埋佢嘅 size 咧，就係淨係針對某啲頻段嚟到去發揮作用嘅啫。咁我買嗰個咧就都係 GIK Acoustic 啦，佢就係叫 T40，佢係淨係針對40 Hz 嚟到發揮作用嘅啫。基本上其他頻段佢就冇乜反應嘅。咁就買完翻嚟之後，一擺喺一個40 Hz 最勁嘅地方度咧，哇！同我真係燒咗我聽到嘅減少咗個部分咯。咁當然我亦都可以考慮就係話我買一個 active 嘅 bass trap 得唔得咧？係得嘅 ，active 嘅 bass trap 基本上得 PSI，咁我係有諗過嘅，咁但係呢件事又擺低咗一段時間。點都好啦，即係我又 EQ 又搞過下，跟住擺位又搞過下，咁啊令到佢咧都冇咁災難性，但係都係覺得佢係好 annoying 嘅。總之你一中到你就聽到間屋震一震咁樣。最後我覺得與其做好多嘢嚟到去同個房間模式對抗，咁不如
搬嚟呢一間房啦。所以我最後都係決定將套 Hi-Fi 由呢一個地方搬入去客廳，同埋咧其實呢一張台面其實係會撞聲嘅。咁啊張台最好就搬走。咁因為搬走咗張台啦，我咧就有個問題出現啦，就係個喇叭個腳架太高。咁結果咧我係要再訂過另一隻腳架就低翻少少，4柱嘅腳架咯。4柱我都係照樣灌翻沙啦，同埋其實好老實，4柱嘅腳架咧望落去好似實淨啲，但係個重量咧就其實呢一隻4柱腳架係重量更加之重。搬咗上去個腳架之後，你要喐動佢咧都唔係咁容易，咁所以咧嗰陣時咧我就買咗一啲氣泵就可以積起個喇叭。咁積起咗個喇叭之後咧，你就可以慢慢換釘腳又得，跟住咧你可能加啲拖鞋膠墊住佢嚟到推動佢又得，咁啊呢個就非常之方便啦。咁因為成套音響咧基本上都係香港搬過嚟噶嘛，一樣咁樣起翻啊裝翻嘅啫。但係有一樣嘢咧，我係要做一做改裝嘅。我喺兩個地方咧，其實我都係用緊同一個電柱，咁就係 Lightspeed 嘅 Reference。當初訂咧就係訂美式，因為我香港嘅試音室個長插係，但係呢度咧就所有個長蘇都係英式，最合標準嘅英式。咁所以我一定要轉英式插先得啦。咁當你拆咗 Lightspeed 嘅美式插個頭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其實佢入邊嗰條芯都幾粗。咁你英式插又要爭到粗線，其實個選擇真係唔係好多，基本上淨係得 Fluortek 嘅啫。咁所以我就一定要用 Fluortek 嗰個啦。我又唔敢講話即刻好聲咗，但係我真係感覺上係好聲咗嘅。所以嗰個插頭我都幾滿意。咁呢間房聽咗都差唔多1年啦，亦都有幾次嘅試機，我都喺呢間房裏面做。基本上除咗40 Hz 嘅主波之外咧，其實呢間房我係滿意嘅。咁但係呢個40 Hz 嘅主波咧，即使我做咗好多嘢，將佢嘅問題輕輕咁樣去修正，我依然覺得佢係好硬耳，因為我聽到，我又知道，咁所以咧就我去到最尾，就將呢套 Hi-Fi 搬咗入去個廳度啦。咁下集咧我就講搬入去廳度，微調一下個房間。利用軟件去幫手嘅一個部分啦，跟住就做噶啦。OK， 希望大家都中意睇啦，咁中意睇嘅俾個 like 留個言支持下小弟啦，同埋訂閱分享啦。